喂，大家好，又翻到嚟屌尼斯分呢個頻道啊。咁咧我都有一排時間就冇去釣魚，或者係有去釣，但係咧就冇攞到機去拍嘅。而家呢一部係一部 GoPro 啦。咁我入手咗呢部360，但係其實因為我同 Dan 哥咧就買咗隻船啊嘛。但係其實隻船嗰度咧，即係我仲未揾到地方去裝嗰個相機架，咁咧係啦，咁因為隻船發得好犀利啊，咁咁變相其實要揾個靚位裝咧都唔係咁易嗱。我係咁依俾張相大家望下，就係我同阿 Dan 哥咧都釣咗條好大下嘅 rockfish 㗎，其實跟住。釘哥都釣到㗎，其實我哋隻船啦，見到嗰個右邊嗰度發得好誇張啊！我哋玩隻船咁好重點啊！呢條片其實就都唔係拍片，其實都係純粹即係因為屌尼斯分，我發覺有樣嘢就係如果齋講釣魚咧，或者出海咧係難嘅，因為釣魚天氣啦，呢排美國突然間好熱啦。跟住早排隔幾個州山火，跟住成個空氣污染好嚴重啦。跟住再加上你知我哋出海釣魚呢家嘢係即係又要拖船啊，裝備其他嗰啲咧，即係本身釣魚裝備都已經好多㗎啦。咁再加埋如果攞埋攝影器材就即係冇當時我哋就咁出去爬攀山涉嶺去釣咁簡單咯，就煩啲。咁之後而家釘哥又去咗旅行，咁我哋等佢翻嚟，我睇下有冇地方裝個一係 GoPro， 一係360。我就諗住抌360嘅。好其實今條片其實我想講嘅重點其實並唔係釣魚，因為屌尼斯分你知我係諗住當 cloud 用㗎嘛。咁唔係即係唔係諗住拍片用嘅，係純粹即係同自己識嘅朋友啊、圍內啊，或者係到可能我10年後睇翻呢啲我經歷咗啲乜嘢。因為我啱啱都同個朋友揾翻15年前嗰啲，以前我臨離開香港前嗰啲，佢俾我啲禮物啊嗰啲嘢係啦。如果我再過15年之後睇翻呢條咁嘅片咧，應該覺得好搞笑嘅。咁好，重點嚟啦。屌尼斯分而家除咗釣魚出海之外咧，我係諗住俾多少少當係一個好似寫周記咁樣嘅一個小系列啦，叫做咁啊。到我自己有機會再睇翻之後，我會記得我當年係點樣嚟嘅。咁好啦，重點嚟啦。呢個係1.50嘅 BMG， 唔知大家有冇見過啦。咁真嘅，唔係假嘅咁如果攞子彈錘都估到我想講嘅係咩啦？就係冇錯啦，就係呢一個槍械周記啊！我諗個系列就咁叫槍械周記。咁講下我即係喺美國住咗10幾年，到其實呢幾年先正式開始。其實我玩槍玩咗4年時間係啊。其實唔同其他真係玩槍或者喺度出世嗰啲朋友咧，其實唔係玩好耐嘅啫。但係喺好短時間內，其實我買咗都唔少槍嘅。咁其實呢個槍械周記咧，係咁依講下我有啲咩槍當記錄下，同埋講解下我對每一支槍即係對佢嘅認知啊等等之類咁樣啦嚇。咁本身咧，我諗住扮流馬車就整單條，即係一條片拍晒佢咁樣嘅。但係我又冇佢咁勇咁啊，係咁依中間頭先我 cut 一 cut 佢，等我組織下自己講啲咩先。OK，咁係咁依望一望啦。咁其實就講起應該係2022年嗰陣時候咧，因為我同 Cathy 兩個咧就買咗屋㗎嘛。咁跟住咧咁我買屋之後咧，我就話想
即係買一支槍咧係家居防衛用嘅。咁我就諗緊有咩槍好得過散彈係咪先？咁你大話好嗰陣時咧就係、第一支真正嘅槍買翻嚟好開心啊！跟住係啊，跟住我去鋪頭嗰陣咧就係咁樣拎住槍盒就咁行出去，好開心啊！嗰日係2022年嘅9月14號啊，晏晝4點正啊！咁我就拎咗第一支槍啦。咁喺麥蘭，如果你合法公民21歲以上，冇犯罪記錄就成咧，其實你行出你第一次就耐少少咯。但係我而家去買槍，其實如果你係長槍啦，唔好話手槍啦，長槍嘅話，我行入去揀槍，做 paperwork，跟住做埋呢個背景調查，行出嚟20分鐘嘅咋，好快嘅咋。咁係啊，咁我第一支槍就相對長少少，我諗差唔多8個字，我記得好似有差唔多3點15、6分左右，因為我啱啱睇過電話啲嗰個時間，影咗相時間，即係睇槍同埋攞到出門口，大概接近40分鐘至45分鐘啦。咁我第一支槍係乜鬼嘢咧？呢支呢支我自己噴咗漆嘅，噴咗緬甸網民啊，跟住個肚腩係冇色嘅，因為即係我講緊嘅係呢度下邊咧係冇噴，上邊就噴咗網民。點解？因為我嘅理念就係諗住即係你網蛇嘅肚腩係冇色噶嘛，淨係背脊先有色噶嘛，所以我就咁樣樣。咁呢支就係、英文叫做 Remington 870，中文應該叫雷明登870啊。佢係一支12 gauge 12號彈綠彈啊，12號彈嘅泵動式散彈。啲聲幾好，其實我幾中意其實呢支。咁呢支係我第一支嘅居家嘅防衛散彈槍啦。咁亦都係我對過我阿 Caddy 最大嘅講起最大嘅大話，就係、是、我同佢講過話，哎呀，其實咧我哋屋企防衛咧一支槍就夠㗎啦，我就係買一支嘅咋。跟住我而家頭先數過，我已經有15支槍啦。咁我諗住慢慢咧就再錄俾大家睇啦，咁樣樣。呢支就係泵動散彈啦。咁大家望到咧係冇嘢㗎啦，跟住個 tube 空㗎啦。咁係支槍係 clear 嘅，係冇彈嘅。咁但係呢度放晒彈，係有咩緊急情況用啦？呢度都有啦。咁呢度係birdshot，即係雀仔彈，裏邊有好多粒細細粒嘅，好多細細粒嘅，攞嚟打雀或者打嗰啲有你掟出去打嗰啲飛碟啊咁樣樣咧，叫做 birdshot。跟住呢度我裝咗一個 slugshot 啦。你見到係獨頭彈，即係佢一粒過嘅啫，好大粒嘅。後座力比較偏大，打落去一個窿，好大個窿。跟住呢度buckshot 叫綠彈，綠係梅花鹿個鹿啊，然後有好多粒珠珠咁樣樣。佢呢度大概有30零粒細細粒嘅，打出去就散開㗎啦，應該。係啦，跟住我就3個獨頭彈、3個綠彈同埋綠飛呢一個雀彈嘅，即係雀仔彈啦。咁呢個啲人就話唔好 depend 去，即係唔好去太過依賴泵動式散彈嘅呢下嚟嚇走呢啲賊嘅。我就覺得其實偏恐怖嘅。如果你入咗嚟，我聽到第一下呢個咁樣咧，我應該都掉頭走㗎啦。係啦，到依家其實呢支槍已經擺咗我屋企4年啦。居家防衛好彩係冇需要嘅，暫時係冇人嚟闖入我哋屋企又成咁樣。但係咧呢支係我其中一支即係我第一支槍啦。對我意義嚟講，其實係都幾大嘅。其實我到依家都唔係好，即係就算我遲啲再錄俾大家睇係。我有更加好嘅散彈，但係呢支槍意義都偏大。其實因為我雷明登首先個名好響啦，其實因為細細個已經聽到雷明登個名㗎啦。咁再加上其實佢唔係最特別，唔係最好，因為
點解？因為散彈其實有呢隻長柄㗎嘛，即係好似而家咁呢度到咗一個柄咁樣一個 stack， 呢個叫托啊。咁但係有啲係pistol grip， 即係呢度嗰個柄咧係直落嚟嘅，可以咁樣揸嘅，其實係最舒服嘅。佢唔係啦，佢係咪最射得最快？唔係，因為佢係泵動，你每射一下你就要去泵佢一下。但係泵動式散彈相對嚟講咧機件上面嘅故障偏少嘅，因為你唔去 depends， 你唔去依賴佢嗰啲彈弓啊機械上嘅嘢，全部都係人手去泵佢嘅啲子彈。咁我就唔打算，我就係咁以一條片唔諗住去好耐，因為都係記錄下，所以我係咁以咧。嗱呢個咧係呢隻係呢個係 dummy round 嚟嘅，即係攞嚟平時練上堂嘅嗰啲。呢個係假彈嚟嘅。我係咁以上3粒，大家睇下啦。咁通常第一粒就係呢度直接擺入去就得㗎啦。然後咧戳上嚟 ，OK， 跟住咧下邊呢度第一粒攝落去啦，第二粒攝落去啦，其實呢個第三粒啦。跟住你跟住本身支槍係冇嘢嘅，而家 safety 咧係 off， 即係而家係射得㗎啦。然後你第一粒已經上咗膛㗎啦嘛，然後你可以開槍。OK， 你聽到當咁樣樣，因為佢係膠嚟嘅呢個都係假嘅後面。然後你就泵，你有第一粒就飛咗出嚟，然後第二粒咧已經喺呢個窿度準備好，然後你上膛，佢就會推第二粒由下邊推上嚟咁樣，然後你再開，然後再戳。因為我啱啱個動作唔連貫咧，所以佢會卡嘅。跟住你見到第三粒又喺下邊啦，然後你托佢上嚟，你見到動作啦，第一托佢上下，佢就上咗嚟，然後推佢入去。你戳嗰時候咧，呢個托咧泵佢咧要泵到底同快。如果唔係咧，佢好似頭先咁咧，就喺呢個位咁喺度咁吊住咁樣樣。好，呢個就係我人生嘅第一支槍啦。然後 safety 咧開翻佢，而家就安全嘅。咁通常咧，我裝即係擺啲槍咧擺喺附近咧，我就個膛機個機膛我就由佢就咁着住喺度，咁樣空住喺度嘅。咁樣我就確保一定係安全啊嘛。咁樣樣咯。係咯。咁呢支就係我第一支槍啦，同埋我前個零禮拜先啱啱噴嘅咋呢個紋，其實我個人嚟講幾滿意嘅啫。好，咁今日屌你絲分嘅呢個槍械周記咧，就講我第一支雷明登870。好，下一集咧，下一條片有冇下一集啊？下一條片咧就係講我其中一支啦，最貴嘅槍啦。係我買完呢支之後咧。呢支大概我記得好似300幾蚊美金嘅啫，300零蚊，因為第一支槍加埋嗰陣唔熟咧，我女人係唔會俾我買太貴嘅槍嘅。跟住下一支一跳咧，就係一支狙擊步槍.308係幾誇張嘅一支我俾你睇下.308嘅 size， 少少嘅預告啊。好如果大家對即係如果玩 CS 咧反恐部隊係咪有支 Carbon， 即係嗰啲AR 系列嘅步槍咧，就成呢隻叫做5.56啊嘛。然後我射即係狙擊步槍咧，就係射.308嘅，就係爭咁遠嘅。OK，呢個就係反恐部隊嗰支。呢個就係我寫嗰個308。咁當然我呢個都後邊都有買 AR 嘅系列㗎啦。咁樣呢個下一個系列咧，唔係下一個條片咧，就講呢一支其中一支我買過最貴嘅槍。支鏡即係嗰支狙擊嘅鏡同支槍係差唔多價錢嘅，嗰支嘢差唔多要4000蚊美金。好，咁我哋下一條片我就繼續講308嗰支 Ruger Precision。好，下次片見。